前面就 JR 高知站。四國啊，好耐未嚟啦。今次嚟高知嘅其中一個原因就去考車，我就揀咗合宿，即係2-3個星期就可以考到個車牌，就唔使拖咁長，拖幾個月咧去攞啦。咁同埋唔係因為有合宿嘅話，其實都冇乜機會嚟高知呢個地方。咁可能一提起高知，有啲人就會諗起廣末涼子。咁如果係有呢個諗法嘅話，就暴露咗自己年齡啦。咁合宿開始就係聽日嘅。咁今日而家朝頭早係8點幾啦，就有啲時間。咁我就係喺高知市呢度遊一遊先。好，我而家執好晒行李啦。咦，聽到麵包超人個主題曲喎！而家高知站咧就會播呢個主題曲嘅。而家就上車，而家你已經去到晏晝嘅4點幾啦。我見到架教車學校嘅 van 仔已經到咗啦。咁我而家就拎埋啲行李就上車，跟住就去嗰間宿舍度。我好期待啊！究竟會係點樣嘅呢？咁正式返學呢，係聽日開始嘅。我哋識得嚟啦，佢哋係好，我已經到咗合宿嘅宿舍啊！呢間房一陣間先同大家講。咁我而家嚟到咁大概咧係5點鐘左右啦。咁聽日先開始係正式嘅。咁我而家嚟到高知縣就係第一日啦。咁就係做咩呢？我喺個火車站度上咗車之後，咁阿叔叔就車我大概10分鐘左右就嚟到個學校嘅辦公室嗰度啦。咁練車嗰啲位咧都係喺隔離嘅啫，一望出嚟就係啦。咁因為而家就嚟天黑，咁我就去咗超級市場買完嘢先。咁因為嘢食咧就係自己負責自己嘅，咁我喺天光嗰陣時就買好晒，跟住先慢慢同大家講，即係睇下間房係點樣啦。咁喺架車度咁坐10分鐘就嚟到啦。咁啊，中途咧就問過阿叔叔就你喺邊度大嘅？咁樣就問下佢究竟知唔知道呢度係發生咩事嘅？咁就知道原來高知市譬如係火車站附近嘅位係點樣。咁而家嗰啲人咧去邊度玩啊？咁以前最旺嘅地方係點樣？咁大概傾咗10分鐘左右啦。跟住嚟到個學校之後，咁就係做一啲好簡單嘅文件啦，咁就係寫一個入學嘅申請書。我記得喺網上面填咗㗎啦，已經。咁但係嚟到呢度再填一次，不過唔緊要，都係照填嗰啲咩地址啊之類嗰啲咧，好簡單。填完之後，跟住就佢説明咗，譬如聽日究竟要做啲咩，同埋成個合宿裏邊10幾日裏邊究竟個時間表係點樣嘅，同埋住呢間房究竟係即係邊度啊？咁你要留意啲咩啊？如果入嚟有啲乜嘢嘅見到好明顯嘅污跡損壞嘅話，咁你寫低俾佢。咁我暫時見到就未有啦，我陣間喺超級市場翻嚟先去 check 嘅。做完文件之後，就做一個好簡單嘅視力檢查。佢問我究竟你日視力係幾多，我都答唔到你啊，我都唔記得。有一部機就問你，譬如顏色啊，你認唔認到顏色？即係紅色、藍色、黃色呢啲啊。跟住另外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驗眼又係驗視力嘅。佢係用部機再問你一啲好簡單嘅，有個 C 字咁樣咧，嗰個開口位係上面、左邊定下面咁，好快答咗啦。check 完之後咧。係佢冇話翻個結果俾我聽嘅，即係冇問題就冇問題嘅咧。跟住佢問我究竟你喺生活嗰陣時係咪成日戴住眼鏡喎？係啊，冇眼鏡做唔到，乜都做唔到噶啦。跟住做好晒好簡單嘅視力檢查，要揸車最低限度嘅視力你係有噶啦。OK，咁就可以俾你繼續過，即係可以正式入學啦。咁另外就係影嗰個證件相，咁我用個好簡單嘅 iPad 咁樣，咁就係咁樣啦。連外套都唔使除咁樣，我影完搞掂，佢自己 check 嘅。咁其實咧佢俾我 check 都冇用噶啦。咁就填表、驗眼同埋影證件相，交咗個住民票係啦，有一個住民票交咗俾佢噶啦。佢話就係要 keep 住喺在學期間 keep 住，我咁會走嗰陣時會俾翻我，因為咧呢啲私隱嘅文件咧佢係唔可以自己 keep 嘅。咁好啦，咁就完咗啦，跟住再出翻去，叔叔就係車我咁樣兜一個圈。哇，中途啲路好窄嘅，佢揸個 van 仔咧，應該係類似 High Ace 嗰啲 van 咧，佢都可以穿插好勁啊佢。咁就好快，大概2分鐘左右拎嚟到。咁就算行路咧，喺呢個宿舍行去個教車嘅辦公室嗰度，即係學校門口啦，咁都係大概7至8分鐘左右嘅啫。咁其實呢啲之後咧，再慢慢同大家講下我呢個成個詳細嘅合宿裏邊究竟佢每一日係發生咩事，個過程係咩嘢，有冇啲好猛嘅嘢，或者係好開心嘅嘢，有啲新奇發現咁樣。咁而家最重要咧，就係要去買嘢先。我去個超市場，一陣間翻嚟再同大家講下。一睇就睇到駕駛學校啊，一出嚟門口就係呢個景啦。咁之後就會喺度練車。我車場就喺呢度，但係咧隔咗條路要兜一個圈咧，先可以去到啡色嗰座，就係個辦公室大樓或者係學校嘅嗰啲課室啦。
咁頭先一出嚟，你見到有個女仔，咁應該係住3樓，咁可能係去買嘢食啩。咁我而家你見到即差唔多係天黑㗎啦，咁我都要出發買嘢食。好，行翻嚟學校隔離呢，已經有一間業務用食品 Super Sun Plaza。咁入去睇下有啲咩賣啊！咁原來間屋裏邊呢係真係乜都冇嘅。咁乜都冇嘅意思，即係洗潔精有，廁紙有。其他沖涼啊、洗頭嗰啲冇啦，咁即係代表唔係酒店啦，油啊、鹽啊都冇嘅，咁所以全部都要買。咁可以借嘅，不過自己買好似好啲嘅，油同鹽嗰啲都係。如果以前學生嘅話就可能會借嘅，而家自己買，咁可能拎翻屋企用，或者10幾日都可能會用晒。鹽就用唔晒嘅，鹽用唔晒可以拎翻去。哦，咦，睇下先。哦，咁佢有嗰啲基本嘢嘅話，咁我都唔會有啲咩特別要求噶啦，即係做到最基本嘅嘢就可以嘅。咁睇下有冇啲咩特別嘢啦。買完嘢翻嚟，咁就好簡單咁樣講下間屋係點樣啦。一入到嚟，右手邊呢一邊就係門口嚟噶啦，跟住就係雪櫃啊、微波爐，咁上面有個抽油煙機。呢個爐頭咧，誒係咪點樣嘅要？電爐嚟嘅，下面呢度，跟住有啲好簡單嘅廚具啊，杯碟碟咁樣啦。咁呢啲油都幾好嘅，可以幫到。係喎，有冇刀咧？咦？有鉸剪 ，OK， 有廚剪 ，OK。咁即係洗潔精啊，跟住呢個海綿都有啦。跟住洗衣機，無端端有個膠袋喺度咧，唔係我啊，不過有用嘅，我嚟抌垃圾。跟住啲好簡單嘅廚房嘅紙啊、廁紙啊，跟住呢個重曹嘅係梳打粉嚟，係我嚟清潔嘅。咁上面有風筒啊、碌碌啊，有個萬能梳啊、拖板。呢度係我嚟掛衫嘅應該。咁洗衣機有啊，即係好簡單嘅嘢都有。個網都有。去幫我哋整埋，咁其實呢啲細位咧，我覺得係幾好嘅。雖然有好多嘢都係冇，但係冇之餘，最基本嘅都有喺度。熱水呢個就係廁所兼浴室，咁睇睇啦。咁有廁紙喺度，呢啲都係幾好，我覺得。咁有個洗手，但係冇沖涼同埋冇洗頭水嘅，咁所以要自己去買啦。咁我都買咗啦。咁最簡單，我個廁所都幾好，雖然係有冇得暖啊？有暖嘅，佢幾好喎，有暖嘅，咁係最基本噶啦。一入嚟呢度有2張床，咁呢間係2人房，但係我自己一個人瞓嘅，今次就係，咁就一個人住2人房，有窗簾啊、冷暖氣，咁我而家啱啱開咗暖氣，咁係微暖嘅。咁應該我再較一較就冇問題嘅，唔會好凍。而家室內咁窗望出去咧，已經佢係閂咗個鐵閘。咁我而家仲要係夜晚咧，咁我唔睇出去啦。咁有張好細嘅台。咁我唯一嘅即係咁多樣嘢裏邊，唯一一樣就係個台比較細啦。咁我想做嘢嗰陣時，咁係比較困難。咁如果2個人2個人用呢間房嗰陣時嘅話，咁瞓喺呢一邊嗰位仁兄咧，如果係用右手嘅話，咁就撞咗手踭係比較困難嘅啦。咁我主要係查嘢，咁同埋有啲 YouTube 嘅嘢都要做嘅。咁即係唔要求咁多嘅話，係勉強係可以嘅。好似以前喺即係留學生時代嗰陣時嘅宿舍咁樣，我覺得係。同埋係即係如果係出嚟做嘢。啱啱出嚟做嘢嗰陣時住嘅話咧，就係呢啲咁嘅間隔㗎。呢個應該係6貼嘅房嚟嘅，咁就一邊係床啦，係咪6貼咧？1、2、3，可能4貼半添啊！呢度唔好意思啊，即係最細嘅1人房嚟㗎啦。咁係冇問題嘅，即係短住係冇問題。咁同埋我頭先喺超市買嗰啲嘢咧，係發覺好貴，同埋選擇係好少。貴嘅程度就係，即係譬如我睇啲牛奶同埋雞蛋咁呢啲好日常嘅嘢啦，去再比較嘅價錢咧係比較貴嘅，我覺得係。
咁我好快咁樣再煮個飯先。今日係晏晝乜嘢都冇食㗎啦。咁我簡單煮完嘢之後，再去整頓下，聽日就開始返學，跟住再同大家講下啦。喺超級市場就買咗一包米，我諗住買一個即係可以用微波爐叮嗰啲米嘅，但我發覺呢啲好似好啲，2公斤1700 yen 啊，都唔平啊！平時買5公斤都係2000頭，不過最近日本啲米又係貴咗嘅，咁我就係揀呢個啦，高脂嘅月光米。咁2個星期2公斤應該有剩嘅，咁睇下食到幾多。咁買呢啲，我覺得好似健康過整好咗喺微波爐叮嗰啲米。當然係煮咗飯先啦，咁有飯煲，跟住先慢慢整餸。今日就係返學嘅第一日，咁啱放咗學，大概5點鬆啲。咁而家就去另外一間超級市場。咁我覺得呢一間應該係多啲嘢嘅，咁我哋尋一尋寶先。喺日本合宿考車牌第一日就完咗啦，咁我而家就話俾大家聽，第一日做過啲咩嚟。咁一日裏邊咧就唔係好密嘅啲編排，上晝2個鐘，下晝2個鐘，就總共係4堂50分鐘左右咧，就差唔多完嘅啦。咁喺呢4堂裏邊，咁分別咧就係上晝係喺個課室裏邊就聽書咁樣啦，或者係做少少測驗。下晝咧就係做模擬嘅啦，好快啊，完全冇心理準備嘅，係揸嗰啲模擬嗰啲機就去練車嘅啦。咁先講緊上晝先，咁做啲咩咧？上晝一開始咧就做一個好簡單叫適性測驗，跟住翻到中文咧，即係問你究竟適唔適合去揸車咁樣。咁大概有40-50條問題啊，唔記得噶啦。咁大概係頭一堂咧就係做呢啲嘢嘅啫。我咁考咗30-40分鐘左右啦，有40-50題左右。個阿 Sir 就話呢啲選擇題嚟嘅。咁你哋唔使太過諗得太詳細㗎啦，你睇到邊個覺得係啱嘅話，你填落去就得㗎啦。咁嗰啲問題係咩咧？譬如喺一個4方格裏邊有個五角形啊嘛，咁佢就將最右邊可能大概20% 咁上下就變成空白。咁嗰啲選擇題裏邊咧就係有叫你揀翻，究竟冚翻邊一個落去咧就會成為一個完美嘅五角形咁樣，咁就揀啦。咁呢啲好似好簡單，以前咁小學嗰啲測試咁上下啦。跟住又問你，譬如有一個正方形裏邊有3個圓圈嘅，咁個3個圓圈咧，可能最大嗰個圓圈咧就係啱啱係正中間啦。跟住中間第2大嗰個圓圈咧就黐向左邊嘅，另外最細嗰個圓圈咧就黐向右邊嘅。咁又問你喺嗰啲選擇裏邊咧，就問揀翻同呢一個例題裏邊係同一樣圖案嘅係邊一個，又係 ABCDEFG 咁樣喺度揀啦。咁大概做成30-40題呢啲咁嘅，即係好似智力測驗咁樣，小學生嘅智力測驗咁樣。咁阿 Sir 咧係講明咧係唔關係嘅呢啲，你任你填嘅，其實即係你唔使驚填錯，即係你覺得係邊個啱就得㗎啦，好放鬆咁去填就得。咁我覺得最關鍵咧就係最後嗰大概10題左右，就係問咩咧？譬如有一題就問你，如果隔離線有架車咧超越咗你之後，你會唔會想超越翻佢？咁有3個答案啦，就係話想，一個就話唔想，一個就話唔知道咁樣啦。咁就答大概10題。咁另外有一題咧就係話而家係塞緊車，你會唔會覺得好嘈、好焦躁？咁可能另外有一題就問你，而家前面就有個斑馬線，有個行人差唔多想過馬路啦，你會架車係直去啊，定係會停低等個行人過咁樣咧？咁大概有10零題呢啲。咁我覺得最重要咧就係最後面呢10零題嘅，就係可能睇下你一個人咧究竟會唔會係有啲心理嘅問題咧，就唔適合揸車。咁好簡單啦，譬如隔離線有架車過咗你嘅，你會想超翻佢前嘅話咧，咁呢個答案就一定係有問題啦。咁我相信咧一啲正常人咧係唔會咁樣答，就算佢心裏邊諗咧，佢都唔會咁答。咁我當然啦，就係唔緊要，佢超傳咗嘛，佢超傳啦咁樣，我就揀我唔會想超翻佢頭嘅。咁同埋譬如有個行人就嚟想過嘅，咁我就答我會停車俾佢過噶啦咁樣。咁當然係咁答得正正常常咁，但係答完咧就算數。咁如果真係有人咁大膽，就係話唔得，我唔讓，唔得，我要超前，塞車唔得，我都好猛嘅。如果有人咁樣答嘅話咧，就唔該你話俾我聽啦，我唔知會發生咩事啦。咁答晒呢啲，咁交咗出去。咁就冇任何嘢話俾我聽㗎，已經完咗今日，唔會話翻俾你聽有幾多分，唔會再提有呢個適性測驗㗎啦。咁就完咗第一堂。咁第二堂就係派一啲書啊。咁譬如我手頭上呢度咧有
有4本書，第一款就係呢個學科教本，咁都幾厚喎，全彩色好靚啊！咁呢啲當然係學費包埋㗎啦。咁有幾頁咧？340幾頁啊！咁我呢個合宿大概有2個星期左右嘅15、16日左右，咁我要係讀晒呢本㗎啦。咁呢個其中一本嘅基本揸車究竟要點樣注意？咁譬如可能呢度好簡單，譬如叫你右轉嗰陣時，究竟應該點樣咧？就喺呢個黃色框框裏邊有講㗎啦。咁我係仲未開始讀嘅，咁我之後嗰一日咧先會開始讀，因為第一日咧比較多嘢做啊，多嘢要安頓。好，另外一本咧就係咩？危險預測 Master， 呢個好薄嘅啫，呢一本得80頁。咁可能有啲叫做 case study 咁樣，就可能喺呢幅圖有呢個嘅情況裏邊，你應該要點樣做啦？我覺得係咁，有3個選擇嘅，圓圈1、圓圈2、圓圈3咁就圈啦。咁呢啲我覺得都係好簡單，有啲常識嘅。咁同埋有一啲係要揸車嘅人先會遇到嘅事嘅話咧，咁就喺呢度學習啦。呢個80頁，我諗呢個好簡單，我諗2-3個鐘就可以完咗啦。咁仲有一本咧，呢本都係好厚嘅，叫 Driver's License Textbook 運轉教本。呢個就係教揸車嘅。咁後面咧好得意啊！呢個話 Wakaba Mark 有個聯業嘅 logo， 即係話新牌咁樣啦。咁呢本都有成260幾頁啊，267，好靚啊，全彩色。咁呢個係教一啲揸車嘅技巧啦。咁同呢本有咩唔同咧？我未仔細咁睇，所以唔可以好詳細咁話俾大家聽。咁但係我估呢個係比較整體上嘅交通規則。咁呢個咧就係一啲駕駛技術有關嘅。咁最後有一本，呢本好大啊！呢本係咩嚟嘅咧？叫做運轉免許學科試驗問題集。呢個可能係一啲以前嘅過去嘅一啲測驗嚟嘅，即係要攞呢個叫 Carlyman 啦，即係啲臨時牌嗰陣時要考嘅一啲題目嚟嘅。咁呢個好大本啦。咁可能即係最後要真係攞車牌之前咧，就唔喺駕駛學校度攞嘅，要去翻自己住嗰個地方咧，有啲叫 Mancure Centre 免許中心。免許中心咧就係政府營運嘅。咁要喺嗰度考個試先至可以正式攞牌嘅，即係合格咗先可以正式攞牌啦。咁我諗係應該係嗰啲咁嘅題目嚟嘅。等於完成晒呢一啲咁多嘅啲教科書啦。咁同埋我想俾大家睇個時間表，就係睇到一日裏邊咧，可能得2堂啊。譬如第一日多啲咧有4堂啦，第2日有2堂，第3日都係得2堂，跟住好多空格嘅，每一堂1個鐘。咁譬如一日有24個鐘頭，咁唔計瞓覺食嘢嗰陣時，可能都有10個鐘頭啦。咁得2個鐘頭係要翻學嘅啫。咁會唔會好得閒咧？咁我俾咁多錢，原來每一日都係翻2個鐘頭。咁其實唔係嘅。咁另外要點樣咧？就係一啲網上嘅課程，就要自己去學嘅。咁可能頭嗰個星期裏邊咧，可能要學成10幾堂嘅，一堂就大概10個字咁上下啦，50分鐘。咁你就自己去安排啦。咁所以咧，呢啲空白嘅時間咧，唔係等你瞓覺或者係出去玩嘅，喺高資源去個高資城去睇下先，唔係咁樣，係要靠自己。咁我第一日咧，我就太忙啦，實在我就 log in 咗，即係試過 log in 係 work 嘅，就冇問題啦。咁之後嗰日咧先會開始嘅。咁第2日咧就會有2堂嘅，谷埋喺上晝嘅，下晝咧就冇堂嘅。咁我就會嗰陣時就會上下啲咁嘅 online 嘅堂。咁同埋 online 嗰度咧有啲嘢要注意嘅，就係用手機讀又得。用自己電腦又讀又得，但係一定要有鏡頭，咁個鏡頭要影住自己嘅。佢就話喺抽樣係 random 啲時間咧，就會影你嘅相嘅，睇下你究竟係咪真係你個人咧喺度讀緊書嘅。咁就去避免咧，即係偷雞啦，叫人哋幫你讀啊。佢又話咧，有啲人喺卡拉 OK 嗰度咧去上堂咁樣，咁都話唔合適嘅，咁樣就覺得你態度唔好，咁咧就會取消你學過嗰一堂嘅，要你重新學過咁樣。咁呢啲真係乜人都有嘅啫，佢咁講。咁我係正常你喺度學嘅話咧，我真係想學，咁啊合格攞到個牌咧就係揸車嘅。咁我就唔會點樣做啲奇怪嘢。咁就係有啲空白嘅時間咧，就係要自己主動去學嘅。第一日咁下晝咧有2堂，咁就係做咩咧？就係模擬。咁譬如一啲好似打街機咁樣，一架車有軚盤㗎啦，有晒嘅力子，
有晒dub brake 同埋有晒踩油，咁有棍波同埋有個 hand brake，咁有晒，跟住前面有個熒幕個Miss 啊，我上堂嗰時咧係女性嚟嘅個教師，咁啊係坐喺後面，咁有5部機，咁最側邊有部機咧就係自動波。咁嗰一堂裏邊有4個人，加埋我有4個人啦。咁就唔坐最側邊嗰個自動波，就坐棍波1、2、3、4咁樣坐晒4個。跟住個 Miss 咧就喺度控制啊，即係播啲片啊，或者係即係彈邊個 program 出嚟。就譬如話如果你要開車嗰陣時，究竟個操作係點樣咧？哦，原來咧要踩實個 brake， 踩實個記憶指，即係將個棍波咧就回翻去 N 波，即係入空波啦。跟住就撻車，然之後就譬如入一波，佢放低個 hand brake， 鬆咗你個 brake 就係記憶指咧要踩定㗎啦。跟住咧就將你踩 brake 嗰隻腳咧就放鬆，就轉咗去踩油，慢慢踩油，然之後就放鬆個記憶指，跟住架車就會開。咁咧就有個模擬坐喺個機器夾埋一個前面熒光幕，就模擬去練咁樣。咁就練咗2堂。咁咧有一個問題就係，我上完1堂之後，中途咧係隔咗1個鐘頭嘅喎，一個空堂，然之後先至上第2堂嘅。咁我覺得呢個編排點解咁奇怪嘅？咁咧我上完之後咧就發現咧，其實中間嗰個鐘頭咧係好有用嘅，就係等你上完第1堂之後，第一次揸車嘅人咧，即係我啦，學車嘅人咧就會好多嘢要兼顧啊，又要望住前面，又望側邊，又要個棍波，又要個 hand brake， 跟住又要踩油咁樣幾樣嘢。咁其實喺學嗰陣時咧，1個鐘係好快過，好似打機咁樣。我諗好似操作咗冇幾耐嘅，原來咁快就完㗎啦！喺個課室裏邊咧有個鐘喺度嘅，咁我哋揸下練下嗰陣時，望個鐘，哇！咁就過咗3個字㗎啦。跟住再練一陣咧，再望個鐘，已經過咗9個字㗎啦，咁快嘅？係啦，好快咁樣就學完。其實咧要有啲時間去消化，咁嗰1個鐘頭咧就唔係休息嘅。咁我當然可以休息啦，咁我就唔揀休息啦，就係究竟係我學過啲咩咧？咁我再諗翻一次。咁希望可以快啲熟手，咁就希望可以順啲就可以考到呢個車牌啦。咁第1日，咁其實已經好攰啊。雖然係得4堂，同埋係上堂咧，即係坐喺課室裏邊上堂嗰啲都唔係好特別、好困難嘅嘢嚟嘅啫。但係已經好攰啊，咁就快啲休息。咁就聽日已經咧要係揸車㗎啦。我睇個時間表咧，今日佢就話嗰2堂坐機器咧就係寫住模擬 MT 圓圈1。模擬 MT 圓圈2，咁我睇模擬已經知道咧唔係坐喺架真車度噶啦。但係睇聽日 Day 2啊，嗰個時間表咧就寫住校內 MT 車圓圈1，校內 MT 車圓圈2。原來我聽日已經要係坐真車，已經好驚啦。咁今日係慢慢安頓下。咁第2日究竟係情況係點樣咧？有冇咩困難啊？或者係教車師傅會唔會好變態啊、好惡啊？或者係我操作得好唔順啊、好困難啊，或者係即係個教車師傅咧要踩迫要停我架車嘅，咁呢啲都好期待。有一半係期待，一半咧就係緊張，同埋有少少驚驚地啦，因為揸車控制架車，好驚有啲咩事發生嘅。好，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咁希望好期待 Day 2，下集再見，拜拜。